to be daring, baby, dance the night away. I let my hair down if I want. Don't you just get tired chasing fame and being pretty all the time? Doesn't sound like fun. 好啦，咁啊歡迎咧收睇喜世影啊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終於咧嗱喜世影我哋又嚟拍片啦，我哋繼續拍片啊，唔係淨喺攝錄度㗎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做啲咩咧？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我哋一位靚嘅 model 啊 ，Ellie 啊，咁啊嚟到做我哋嘅嘉賓喎。自我介紹一下。Hello， 我係 Ellie， 我而家係一個學生。學生係咁多。完。OK， 好啦，今一集就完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今日做咩咧？咁就係因為咧，Perry 就屎忽痕啊，買咗支 TT Artisan 50.95啊，你做咩會買嘅？平咯，平。靚咯，靚手動對焦咯。你用嘅咩？手動對焦？我梗係用啦。啲膚淺嘢啊！佢咧你睇住啦，佢咧肯定今次用完之後咧就會賣咗佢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咧喺一個二手平台上邊咧，我哋喜世影嘅 account 咧睇下有冇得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一試咧呢個，我就會用呢個 GFX 50R 啊，會試一試呢個50.95嘅呢支鏡頭嘅，做一個 Key Challenge。咁 Perry 你會用咩鏡啊？我會用翻。唔係你用咩機 ？sorry， 你用咩機啊？我 R6咯。你用 R6，你唔係用 R5嘅咩？因為 R5真係好垃圾。垃圾，因為拍親片都係會輕機嘅，每一次出事率好高，係咪應該要投訴下？可能我部機有問題啫，但係你 R6都係咁喎。係啊，兩部機都有問題，個人有問題啦，好明顯。可能係我嘅使用問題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分別會用唔同嘅機啦，去測試一下呢支鏡頭個效果係如何嘅喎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亦都嚟到觀塘海濱啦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哋已經諗唔到有咩地方咧可以再做呢個拍攝啦。咁大家咧可以提議下做啲咩地方可以俾我哋拍攝啦。因為咧又可以除下口罩啊，又可以唔會俾人趕啊，又可以拍到嘢嘅咧，其實真係好少。不如大家咧可以提供下俾我哋啊，喺邊度拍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開始咯。好 ，OK，let's go。Don't you just get tired chasing fame and being pretty all the time? Doesn't sound like 你有個問題唔記得問 model 啊？係咩啊 ？model 話你中意影邊面多啲啊？啊係喎。冇所謂㗎，呢個世界係呢我其實咧幾中意用50mm 咧喺 GFX 50R， 因為佢等於40咧，我覺得比50好用少少。佢又唔會話好似35太廣角，但係咧佢又可以影到下景，同埋佢4:3嗰個比例咧，我幾中意，所以我就中意用 GFX 50R 嚟配50，同埋或者我中意咧直情開佢67 mode 嚟影咯，咁啊似呢個 Pentax 67咧，我影菲林嘅感覺咁樣。所以呢支幾好啊，大光圈，同埋你又加咗個ND 咧先可以用得盡咯，如果唔加 ND， 我諗應該開唔盡啊而家。今日會唔會賣嗰支鏡啊？用完之後賣就賣緊㗎啦，睇幾時嘅啫。升咗價喎，好似而家。係啊，放有數喎而家。手動對焦嚟嘅喎，得唔得？到你唔睬我啦，用手動對焦就唔睬我啦。平面咪對到咯，前後咪對唔到咯。你影我平時影嗰啲嘢，我仲諗住一陣影添，等冇咁光。咁我唔影咯，你影咯，你影咯。試下做咩啊？跪住咗佢，嚇死我！你跪死咗隻蚊啊！差啲跪死咗佢。點解你覺得呢支手動鏡？我就有用開手動鏡嘅，咁我覺得就0.95就難 full 啲咯會，因為太 fog 咧，但出嚟嘅效果真係幾靚，我覺得佢幾有菲林味嘅。
佢用落50R 咧會有啲黑角，如果你企得太遠影。如果近啲影咧，個黑角冇咁嚴重嘅；如果遠影就會嚴重啲。佢唔係黑角咯，佢有好勁嘅暗角咯。係咯係咯，即係應該推得翻啩，翻去試下咯。又係呢個位，又係呢個 shot， 唔同㗎，只係換咗個人啫。唔同㗎，有唔同㗎。咩唔同？上次係冇太陽光㗎。支鏡你喎，你自己用完滿唔滿意先？因為我之前都用過嘅，咁我覺得而家朝頭早影咧，其實佢唔係咁 sharp 咯。即係如果我用 RF 嘅51.2咧，係真係 sharp 到黐線嘅，中焦個位。佢又冇去到 EF 嘅51.2到朦咯，但係佢又未至於去到 sharp 咯，啱啱係中間位咯。咁但係反而咧，我之前試過喺夜晚度用咧，佢反而就會中焦個位咧係會 sharp，因為佢係手動鏡嘅關係啦。咁我覺得對焦係比較困難同埋比較慢。因為我要所有嘢都係要好快咯，如果用手動就會好慢咯變到。同埋我覺得佢即係我而家插咗落去部 Canon 用啦，其實我覺得係佢個暗角位都比較嚴重。即係如果你影人咧有啲 feel， 我覺得 OK。但係如果你愛嚟影街拍啊或者其他嘢，你會一睇就會睇到有好勁嘅暗角咯。即係譬如你影個天嘅，無端端個天會係左右上邊會係變咗有個黑角喺度咁樣。同埋我最想試就係咧夜晚有部超高 ISO 嘅機，再加埋0.95，係咪真係可以變成最強嘅夜拍神器？咁咧，我覺得就佢個樣基本上同 Nautilus 都好似嘅，咁但係佢可以用到67mm filter 咯，咁我覺得呢個就方便啲嘅。咁我型都係拉架啦，咁我覺得襯我50R 度咧個比例就幾靚。咁太 fog 嘅情況咧，其實對焦都有啲難，咁啊要靠估啦，影佢出嚟先知啊，睇唔到。佢嘅色咧，其實有啲似啲菲林鏡嘅效果，咁佢就唔似啲現代鏡，即係例如你Canon 新嘅 RF 51.2嗰啲好 sharp 啊，好利噶嘛。啲層次感即係好分明，咁但係佢就我覺得偏向似啲老鏡舊鏡少少咯，反而佢就唔似拉架嘅 Nautilus 嘅0.95，拉架嘅0.95就好現代鏡，冇乜味道，反而佢我覺得會有翻啲味道，有少少船景啊各方面嘅嘢，但係用落就手動對焦我都不嬲都有用開嘅，咁我覺得其實操作上都差唔多嘅，係難對焦少少咯，但係暗角我覺得會比較犀利嘅，即係真係要翻去推睇下個效果，推唔推得翻出嚟？用135影就冇嘅，即係唔會好勁嘅暗角，但係又冇咗中幅嗰種嘅層次感、個通透感嘅味道，咁所以我都係會用翻中幅個效果嚟影，最多可能翻去裁少少、cut 少少。呢支鏡咧，其實我最想試一樣嘢咧，就係咧喺夜晚嘅情景咧，究竟0.95光圈係咪真係可以唔使落燈嘅情況之下都影到相？之後影到，但係做 job 咧，夜晚就唔落燈係咪？唔係啊，落㗎。我覺得咧，因為佢最近對焦距離係0.7咧，變咗唔可以太近，即係想影啲 close up 啲嘅嘢就唔係好得咯。咁不過拉架鏡係M mount 鏡係咁噶啦，冇辦法旁續。咁啊，盡量啦。我試下可唔可以遠少少影用中幅嘅屈機，將佢裁咗去 crop 咗去，盡量做啦嚇。今日去到最尾啦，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咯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